嗱，我就砌咗呢個 LEGO 啦，即係成個禮拜砌咗呢個 LEGO。咁俾你睇啊！嗱，有個燈啦喺度，呢有個 menu 啊，唔知有冇呢見有啲人物坐晒喺度，然之後入邊係咁樣噶啦，然之後係嘅，咁啊咁樣嘅。酷唔酷？即係有呢啲咁嘅 hood 咁樣嘅，幾酷啊！係咁樣，咁即係呢度睇住。我用咗成個禮拜整喎。and 我個 complaint 咧就係佢好多呢啲細細個 piece 咯，即係嚟有啲就 extra 㗎。and then 雖然嗱佢有呢個嘢幫你整，即係如果有啲 piece like stuck 咗啦，你可以用呢個幫你 like 即係整散佢。But then like 呢啲 toy 咧，即係細路仔真係咩？我啲隻手都損咗好多。我係一 stuck 咗好難，即係整開佢哋個。So anyways 呢啲 little piece。咁當然我呢個有少少唔同，呢啲燈咧我係擺咗咁樣喺呢度1、2、3。咁人哋係3個咁樣排住喺度，我都唔係咁中意，我就係咁樣擺住係 decoration 嚟嘅。咁之後佢有呢個燈咧，即係佢知道呢啲 character 自己知道我喺一個 show 入邊咯。So cool。Yeah. 即係雖然佢哋本來係應該每一個人咧揸住一個即係一個嗰啲 mug 咧，不過我冇俾，我淨係擺咗個台嗰度，or extra 嗰啲我擺咗喺呢度。係咯，咁之後呢個 piano， 你知唔知呢個 piano？我琴日因為揾即係嗰啲 keyboard 嗰部分咧，就揾唔到，就去咗邊度啊？咁今日突然之間佢出翻，isn't that interesting? So anyways 係咁咯。你點知邊個 character 係邊個？呢個係邊個嚟㗎？呢個即係有啲你應該知嘅。好酷！好似一個世界嗰度咁，好酷啊！點解我咁辛苦砌咗，咁之後變咗嚟，我需唔需要一個 display case 咯？唉，真係諗下呢個嘢。